你知唔知啊，順仔？咁多年嚟啊，我一直都期望好似今日咁樣，可以好好地同你傾下偈，好好地咁睇住你。但係唔知點解咧，我咁耐以嚟都冇勇氣打個電話俾你。其實老一輩嘅人好似都唔習慣直接講我掛住你或者我愛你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呢度係牧神啦。係啦，咁呢，我哋應該就係要去處理第3個支線呢個。Go go， 仔啊，你返唔返嚟食飯啊？200。Hello。喂，200，你喺咩度啊？200，你喺唔喺度啊？范宇呢個時候咁啱經過咗走廊，又咁啱見到住200對面嘅蔣女士喺佢面前拍門喎。你係張師奶係嘛？做咩事啊？有冇啲咩可以幫到你？喂，保安哥哥仔，你嚟得啱啦。係。我收到個包裹，但係寫錯咗地址，應該係俾200嘅，所以諗住俾翻佢。哦，蔣女士話自己拍門好耐都冇回應，就諗緊200係咪出咗去啦？咁佢呢就將個包裹俾咗范宇啦。呢個200唔知會有咩危險呢？係咯，好少見到佢唔喺屋企噶喎。長期留守家中喎。佢屋企冇其他人咩？冇啊。邊有啊？佢一個人住噶咋？佢個仔劈咗佢喺度，唔係佢點會成日搵仔呢？係咯，真係好陰功。佢成日都嗌話阿仔阿仔阿仔噶嘛，唔知點解范宇聽到呢句說話心有戚戚然。冇事，我都係翻屋企煮麵啦，我自己都未食飯。哦，好啊好啊。好，我幫你交俾佢。係，下次見啦。蔣女士講完之後就返返去自己間房入邊啦。范宇望住手上面嘅包裹，確實係寫住梁鴻修，咁應該就係200個名啦。就喺你諗住先將個包裹攞返去保安室，等200返嚟之後再俾返佢嘅時候，眼前嗰對門突然之間打開咗，200嘅身影沒預兆咁樣出現咗喺眼前。本嚟睡眼朦朧嘅佢，一見到係范宇就即刻精神咗起嚟啦。阿仔，你返嚟啦？又記得我哋主線嘅時候，200都認咗范宇係佢個仔噶嘛，係嘛？會唔會佢對照嘅就係范宇現實生活中嘅阿爸？咦，200？原來你屋企啊？做咩啱先唔出嚟門口嘅？係咯，唔見我就唔開門。哎好啦，你終於返屋企啦，快啲入嚟啊！入去啦，入去啦！200好興奮嘅心情流露咗喺塊面上面，佢即刻打開咗鐵閘俾范宇入屋企。我都話我唔係你個仔咯。我都話咗唔係啦。做乜唔入嚟啊？你手上面嗰啲咩嚟噶？你份包裹啊！范宇見冇辦法令到200聽明自己嘅說話，就索性放棄咗解釋，就將要俾佢嘅包裹帶咗入去屋企入邊。阿仔，你餓唔餓啊？今晚唔會食飯噶？食啊食啊！唔使啦唔使啦，我唔肚餓。唔肚餓啦。你坐下先啦，我喺廚房度啦，整好啲飯餸俾你食啦。喂，佢唔聽人講嘢噶喎，佢。唔使啦，200。我其實呢，我呢仲有其他嘢做啊。你坐下先啊，坐下。又坐啊？好咯，坐啊坐啊。200熱情咁樣招呼咗范宇坐低，然之後直接自己行咗入去個廚房嗰度啊。點解會咁噶？死都要我留低嘅？睇嚟佢真係認定咗我係佢個仔啊！冇計啦，睇下情況先啦。唔對路就閃啦。先唔好理呢啲人究竟真正身份係點樣，想知道呢個來龍去脈之前，都係順住呢個劇本走，睇下呢個地方搞啲咩鬼。不過范宇而家先注意到，自從入咗呢間房之後，一陣不自然嘅氣息令到佢覺得好唔舒服啊！呢間屋有啲古怪，呢度有啲死人嘅氣味。趁200喺廚房睇下佢屋企嘅狀況啦。係，又係撳掣觸發記憶，睇下先。呢個就係佢個仔啊嘛？
呢張相入邊個男仔應該就係兩伯個仔啦吧？喂呀，同我一啲都唔似樣咯，點解會將我認錯嘅？不過睇相應該有啲年份啦。啱啱蔣女士話兩伯個仔就將佢抌低咗喺呢一度，聽下。哎呀，你煩唔煩啊？我都話咗唔使煮我飯咯。哦，阿仔，你好耐冇返嚟食飯咯喎，啊，成日出邊食好貴㗎。你一日到黑淨係識講錢，唔通你成世人冇嘢緊要得個錢啊？佢要自由。有啊，你咯。係咯，你咯。我？如果你真係覺得我重要啊，你就唔會成日淨係識叫我慳錢啦。你成世人啊，乜撚柒嘢都冇俾過我啊。俾咗啲愛你。我點樣冇俾你啊？啊？我養到你咁大，你今日同我講嘢？咁不孝嘅。就連我老母啊，都頂你條度縮鬼唔住啊！你生得我出，就梗係要養我啦，唔好喺度扮偉大啦，好唔好啊？哇，唔一定噶喎。你個衰仔，你好啊，你有本事你自己出去煮啊！哦，咁樣鬧交。我求之不得添，日日見住你個孤寒鬼啊，都唔撚開胃啊！鬧完交之後個仔就走咗啦，係嘛？你同我走啊！走啦！原來兩伯個仔係俾佢鬧走噶，但係之前佢個仔究竟有冇返嚟過呢？淨係自從嗰時候開始就冇再見過面呢？哎呀，一架小朋友玩嘅玩具車，點解兩伯嘅屋企會有小朋友嘅玩具嘅？只要我掂佢，應該就可以感知到關於呢架玩具車嘅事。誒？順仔，你阿爸爸買咗啲咩俾你？順仔，哇，係警車啊！係啊，有警察嚟拉你中唔中意啦。啊？呢架車啊，啲做工好精細噶，左右兩道車門仲打得開添。哇！真係㗎？哦，真係可以打開㗎。好犀利喎！順仔，爸爸買玩具俾你喎，快啲多謝爸爸啦。係。多謝爸爸。老公，你過嚟啊！老公。點啊？要亂使錢，咪話咗都唔好買玩具俾順仔啦。你咁佢使幾多錢買嘢俾佢啊？誒？都冇幾多啫，細路仔開心咪得咯。吓，佢開心啊，咁我呢？有冇理過我先？我啲家用呢？哦，有嘅，我過兩日嚟收埋嗰條尾數就有錢噶啦。收數噶佢。有錢，冇你好講啦。屋企開支咁大，唔使食噶啦，淨識氹個仔。兩伯以前好錫佢個仔噶喎，但係大個咗之後，佢個仔少少都唔記得。哇！呢個呢？麵包冇啦，出返去。誒？呢份係醫院嘅復診報告，但係已經係3年前噶咯喎。只要我掂佢，應該就可以感知到關於呢份報告嘅事。掂啊？你好啊，梁生，你嘅報告出咗嚟啦，證實你係患有呢個老人痴呆症。哦，老人痴呆。痴呆症啊！我成日唔記得嘢，就係因為我痴呆啦。吓？呢個病係會影響你嘅記憶力，仲會影響日常生活活動能力，而且隨住時間嘅推移，情況會越嚟越嚴重。哇！呢個病會破壞你嘅大腦神經細胞，會比一般情況更加容易老化。咁會點㗎？就好似你而家成日都唔記得要做啲咩，或者唔記得最近發生嘅事，之後唔記得嘅嘢會越嚟越多，你嘅應付問題嘅能力都會變差，甚至乎好難跟得上人哋嘅思維同埋節奏，令到溝通變得困難。我會唔記得晒所有嘢啊！唔記得咗佢個仔。呢個係因人而異嘅，有啲勵志嘅病人會唔記得身邊嘅人，甚至乎係連自己係邊個都唔記得。呢個病係好需要屋企人嘅陪伴同支持嘅，同埋自己都要開始鍛煉下你嘅腦袋。例如諗過啲乜，做過啲乜，可以寫低，睇返嘅時候就可以經常提醒自己啦。係。你有冇屋企人㗎？
有冇佢屋企人哋知唔知你㗎？有呢個病？我有一個仔，我有一個咁就要仔，叫埋你個仔同你一齊返嚟復診啦。呢個病係好需要屋企人嘅支持同幫助，先可以延遲到病情惡化㗎。係。原來兩伯係好似冇咗記憶咁樣，係因為有咗呢個老人痴呆，咁就怪不得佢將我認錯做佢個仔啦。佢根本就唔記得個仔個樣啦，係嘛？仲有呢？呢個箱呢？冇啦。呢個呢啲藥應該就係兩伯要食噶吧？但係藥罐仲未被打開過，佢究竟有冇食藥噶？有冇啊？喂，兩伯，你點解唔食藥啊？兩伯食藥喎，你做咩啊？你要食藥個病先會好噶嘛？食完先記得個仔噶醫生喎。講過，頂多咪就係延遲個病情惡化，根本都唔係醫好佢。我呢個病係我得醫啊，無可救藥。喂，起碼可以拖下個病啊！你都要注意下身體噶。考慮點嘅？我點解要拖延個病情啊？死咗咪了白了？哇！喂，你唔好咁硬頸啦！你死咗你個仔點算啊？佢仲有仔嘛？咩叫點算啊？我同你講啊，我冇仔嘅，我亦都唔使人哋照顧我。誒？喂，你日望夜望都係想個仔返嚟會睇下你嘅啫，但係你又死口唔認，你唔好好照顧自己呢，有日你個仔返到嚟，你認唔到佢，咁點算啊？係咯，佢先唔會翻嚟啊！就算佢翻嚟，我都會認佢噶。成日掛住飯魚。呢個兩伯以前個性好倔強喎，明明掛住個仔，成日都嘴硬。結果而家佢真係病情惡化，亦都唔再記得邊個先係佢個仔啦。仲有呢個冇啊？電視機冇咯噃。你有信？點解咁多信嘅？呢啲兩伯肯定唔識睇信啦，萬一有啲咩緊要嘅事，咪錯過咯。誒，呢封信佢上面寫咗急件兩隻字㗎喎，急件。仲未通知到死者家屬？打唔通啊，一直都聯絡唔到。去過死者登記嘅地址拜訪過未？死者。我去過啦，但佢老豆已經搬走咗。係。咁啱嘅，搬咗去邊啊？佢去咗邊啊？我都唔知道喎。你話而家應該點做好啦？揾下死者有冇其他朋友，然後諗辦法通知佢老豆啦。佢個仔死咗啊！呢一個係佢嘅唯一親人，要有人幫佢辦理身後事噶啦。哦。好，我即刻去揾人。哇哦！真係估唔到，原來兩伯個仔已經，唉，唔怪之得一直都冇返嚟啦。呢封信應該係醫院揾到兩伯嘅聯絡方式，最後寄俾佢噶吧？阿仔，你做乜企喺度啊？唔攰咩？過嚟坐下先啊！坐啊！范耀見到喺廚房中行出嚟嘅兩伯，唔知點解，佢呢一刻覺得呢一切都唔係偶然。兩伯認錯佢，同埋佢喺呢度使用能力發現嘅一切，似乎都係刻意。做佢個仔，講出真相。我覺得其實兩伯老人痴呆，佢已經唔認得個仔。咁其實佢都一把年紀，在生嘅時日都唔長。咁倒不如令到佢開開心心。我哋做佢個仔都 OK 嘅，偶爾食下飯啫，係嘛？做啊做啊！我唔攰啊，阿爸。阿爸。兩伯聽到范耀叫嘅一聲阿爸之後，雙眼突然之間明亮咗起嚟，嘴上都忍唔住泛起咗笑意。阿仔，你幾耐冇叫過一聲老豆啊？哇！突然之間溫馨嘅音樂，我唔記得啦，有好耐咩？係咯，尋日先叫過咋嘛，係嘛？好耐啦，好耐啦。好耐啦，咁你食唔食藥啊？咁我叫多幾聲，爸爸，爸爸。真係怪，唉，阿仔你真係怪。可唔可以買多架警車過嚟啊？哇！
兩伯賣力咁樣喺廚房入邊煮飯，一陣之後真係端出咗色香味俱全嘅菜肴，擺咗喺台上面。你食啦，仔。食飯啦。老豆親自煮俾你食噶呢壇菜。啊，你最中意食嗰啲炸雞翼啊，同埋一個乳鴿煲啊。係，好啊。范宇見到台上面拎出嚟嘅飯餸，不由得打咗個冷震。佢仲記得呢兩款餸嘅味道，因為以前自己阿爸都成日煮俾佢食噶，都話有關聯噶啦。佢感觸咁樣攞起筷子，將色香味俱全嘅小菜全部擺晒落個口入邊，發現唔單單只係賣相啦，就連嗰個記憶中嘅味道都一模一樣。雖然兩伯並唔係真係自己老豆，但係佢回憶起童年嘅味道啊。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啊！太好食啊！真係好好食啊！好食到想喊啊！咁咪食多啲啦，啊！難得你中意食。好啊！爸爸，你都食啊！我哋一齊食。係咯，一齊食啊！我食過啦，你啲我特登煮俾你食噶，唔使理我噶，啊！你慢慢食啊！你落咗毒啊？唔敢自己食啊？喂，好可疑喎佢。范宇自從嚟到昌榮之後，冇一刻覺得肚餓噶，但係喺眼前嘅食物面前，佢就好似好幾日冇食過飯咁樣，心入邊流住感觸嘅淚水，將台面上面嘅嘢食全部都食晒啦。真係都食得晒喎，吓！順仔，你好胃口嘅話，仲夠唔夠啊？夠啦。夠啦，我滿足啦。係啊，好開心啊！你知唔知啊，順仔？咁多年嚟啊，我一直都期望好似今日咁樣，可以好好地同你傾下偈，好好地咁睇住你。有一種善意嘅謊話，有一種微心虛嘅感覺。但係唔知點解咧，我咁耐以嚟都冇勇氣打個電話俾你，好幾次我都嚟企咗個聽唔通噶啦，但係最後咧都係冇呢個膽量。因為好似其實老一輩嘅人好似都唔習慣直接講我掛住你或者我愛你。點解呢？怕你個仔，怕我唔聽你電話？怕我聽唔到你電話。我係驚再打擾到你嘅人生啊！喂呀！范宇聽到呢句說話，強忍嘅淚水已經不由得從淚眶入邊湧出，佢諗起咗好多以前嘅回憶啊，包括拋低自己老豆呢一件事。點會呢？邊有仔會覺得老豆騷擾自己噶？冇你嘅話，根本唔會有我啊！係咯，冇你點會有我啫？真係冇嫌你老豆。你知唔知我幾想聽到你把聲？幾想見到你長大咗個樣啊！哇，有一種溫馨嘅感覺，但係呢個溫馨係用大話堆疊出嚟嘅咯。范宇抹咗抹面上面嘅淚痕，堅定咁樣講道：咁咪翻咗嚟咯，以後我都唔會離開你。阿爸，你放心。你放心啦，我會一直響呢度。阿爸咧，我滿足噶啦，你唔使再理我啦吓。好好地為自己做嘅嘢打拼，啊！我一定支持你噶。冇嘅，佢都係諗住離開昌榮樓啫。兩伯深情咁樣望住范宇，表情係既滿意又幸福，似乎過往曾經遇到嘅嗰一啲唔好嘅回憶，都喺呢一刻煙消雲散。食完飯之後，兩個人仲繼續傾咗好耐。兩伯將所有咁多年嚟嘅思念之情，全部都傾吐而出。而范宇都投入咗呢一場父子關係入邊啦，亦都好好咁樣回憶起從前嘅種種。離開咗兩伯嘅公寓之後，范宇終於了解多一啲李成身處喺呢一棟大廈所面對嘅事。雖然中間有驚有險，但同時亦都有感化心靈嘅部分，係溫暖噶。隔日，兩伯，哇！喂，兩伯你冇事啊嘛？兩伯，哇！瀨嘢啦！
蔣女士啊，你又有事揾阿兩伯啊？係咯，你又揾兩伯啊？喂，唔係啊，喂，保安哥哥仔，兩伯出咗事啊！吓？咩啊？咩啊？兩伯嘅單位木門緊鎖，但係就傳嚟咗好惡劣嘅臭味，係咪尋日冇洗碗咋？范宇心知不妙，即刻到保安室嗰度攞咗一把開山斧頭，然之後即刻返到去單位嗰度將個鐵閘嘅鎖劈開咗。打開咗木門之後，就被眼前所見震懾到。下一刻，哇！兩伯嘅屍體攤咗喺床上面，已經開始腐爛，一啲蟲仔仲喺佢身上面爬走。啊！跟隨其後入門嘅蔣女士見到之後，不禁嚇到花容失色啊！其實前2日呢，我已經開始聞到啲味㗎啦。不過我以為有人冇倒垃圾咋嘛，點知今日發現啲臭味臭到想嘔啊！所以尋日兩伯係回魂啊，係嘛？唉，兩伯，你始終都係等唔到你個仔返嚟。唔緊要啦，佢有過短暫嘅快樂嘅。范宇見到兩伯嘅屍體，心入邊嚇到六神無主。尋日仲同佢暢快咁樣傾偈噶嘛，點解突然之間會變成咁樣嘅？你有幾耐冇見過兩伯啊？係咯，好多日啦，之前佢每日都會坐喺走廊噶嘛。唉，唔怪得啦。做咩啊？吓？啊？兩伯喺搵到佢嘅寶貝仔之後，心願已經達成咗啦。響蔣女士替兩伯感到可惜嘅同時，范宇都從而明白，尋日自己一直同佢講嘢嘅根本就唔係人。但係范宇決定扮佢個仔嘅同時，都意外補足咗兩伯生前嘅遺憾。如今呢一位失智嘅老人已經獲得咗滿足，從此亦都脫離咗怨念嘅枷鎖，幾好啊！而范宇亦都終於明白尋日兩伯同佢道別嘅說話。哇！完啦，團聚啦，仔啊，你返唔返嚟食飯啊？哦，但係佢個仔都走咗啦，係咪啊？其實都幾好啊，即係I mean扮佢個仔呢件事，即係大話嚟嘅，但係滿足咗你最後嘅心願咯，都係想同佢食一餐飯傾兩下偈啫，係咪？哇！但係兩伯對焦嘅應該就係范宇生前嘅老豆咯。然之後天恩係佢個妹啊嘛，但係仲未知道嗰個殺男朋友嗰個係，即係仲未知道佢係對焦邊個喎。唔緊要啦，但係反正我哋啲支線已經解完噶啦，我哋係爭啲結局啊咁樣咯，係咯，要解嘛，到時再睇下點啦。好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每一天一天，仿佛在訓練，有種感覺不太真實，只是想尋找夢境中環繞無比吵鬧的心跳，好像在蹦蹦跳。